Hello， 大家好，我是 Bosco， 欢迎收睇我哋心动家嘅 channel 哈。咁啊，天气近排咧又变动咗啦。咁啊，呢一次咧不变嘅主题咧就系环绕住我哋心中通道旁落桥点出嚟，性价比最高嘅楼盘同埋质素好啲嘅楼盘。今一期我哋翻到咗海恩文顶呢个楼盘咧，再帮大家做翻个回访嘅一个资讯嘅 update 吓。咁啊，呢一次咧海恩文顶咧经过上一年嘅一波促销之后咧，其实而家剩低嘅货源其实并不多啦。目前在售嘅102平方咧系目前只有在售嘅情况噶啦。其他户型全部賣曬咗啦，所以大家咧亦都唔使諗啦，大隻嗰啲已經全部冇曬噶啦，就剩低102平方。102平方咧近排做緊啲促銷咧，就係首期咧開發商會幫你減半，然之後咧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可以讓大家做到拎包入住咁樣嘅一個感覺哈。咁同埋咧銀行利率又降咗落嚟，同埋咧我哋門口咧就係一個自帶配套嘅海恩大城，之前喺年前咧同大家亦都分享過嘅。所以話咧呢一次咧，如果大家想去上車感受，同埋想接近呢一次通車之前咧，擁有自己大灣區嘅屋企喺中山呢邊嘅 location， 又想配套齊全嘅話咧，咁海恩文頂咧而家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因為咧應有盡有啊，越睇係越靚嘅，同埋有會所嘅設計啦，雙泳池嘅設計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幫呢個樓盤加分嘅，再加埋前身嘅海恩嘅呢一個管理嘅物管，再加埋佢呢邊嘅配套咧，我相信一定係仲加加分嘅。如果大家想諗住十零萬首期上到車，又可以拎包入住嘅。呢條片大家不容錯過翻噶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視頻，點個 like 俾我，或者將我嘅視頻 share 出去翻，我係 Bosco， 我哋一陣上去試玩單位，點點幫大家即時去邊先。好啦，咁啊，呢一次翻嚟海恩呢边咧，就剩低呢一个102平方嘅一个大三房同大家做推介啦吓。首先入门口依然系好熟悉嘅咁样嘅一个三合一嘅一个门啦，我哋嘅猫眼。智能密碼鎖同埋防火門作為一個一體式嘅交標嘅，咁右手邊係玄關櫃啦，咁裡面嘅收納空間應該都算比較好啲啲嘅啦，櫃都有四五個左右嘅，咁左手邊到時呢邊會有一個趟門，係一個打橫式嘅廚房。呢次咧，相對於之前，大家有冇睇到有咩唔同嘅地方先啊？據說呢一次咧，開發商係做咗一個拎包入住嘅一個。營銷活動啊，讓大家咧就而家見到嘅嘢啊，以前我哋拍攝咧係冇呢啲嘅，咩烤箱爐啊、電磁爐啊、榨汁機啊、電飯煲啊、燒水壺啊、保温壺啊，同埋熱水器呢啲咧，同埋雪櫃咧，全部幫大家搞掂曬啦啊！因為咧佢呢一次搞嘅係拎包入住，所以所有我哋平時比較貼民生少少嘅啲生活用品咧，佢幫大家全部包曬啦。啊，再加埋本身廚房嘅三件套嘅呢啲交流標準咧，其實成個廚房可以話咧就已經係匹配咗足夠去讓大家住嘅呢一個配置噶啦。所以話咧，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啊。相對於呢一次嚟講咧，佢呢一次嘅貨源咧就剩低呢一個102平方噶啦。入到成個客廳之後咧，除咗個可視對講機之餘咧，我哋正對面呢邊就係餐廳嘅位置。餐廳呢邊咧，佢嘅拎包入住活動裡面咧，亦都包含咗呢張台嘅，啊四個座位，啊後期需要補嘅話咧，可以再補係冇問題嘅。咁啊，然之後睇翻成個客廳啊，本身咧我哋中央冷氣嘅客廳係包埋嘅 ，sofa、茶几、電視櫃，再加台 TCL 嘅電視，大概係50零寸接近60寸嘅樣噶啦。可以話咧係比較簡約型嘅一啲拎包入住嘅成個氛圍已經有曬噶啦。咁啊，其餘嗰啲咧，大家可以私人定制，加啲櫃啊，加啲自己嘅收藏嘅話咧，係冇問題噶啦。咁啊，然之後咧就騎樓呢邊啦。因為咧本身我哋雲頂呢邊咧就係屬於精裝交標噶嚇，同埋咧佢呢個102平方咧有個好闊嘅一個露台位置啊。咁啊，好闊嘅露台位置嘅最中心個位置咧，我哋見到啦，有一台大眼仔。呢一次咧呢個大眼仔咧亦都係屬於呢一次活動嘅一個贈送嘅家電之一嚟嘅。咁然之後咧，我哋所屬嘅位置咧就係03號室嚟嘅。其實咧，佢而家剩低嘅貨源咧係右手邊嘅04號室，同埋喺前面嗰一棟。啊，我哋身處呢一棟咧就唔係最終嘅睇嘅實體示範單位，應該係前面一棟。04呢邊咧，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咧，就係如果大家要性價比高嘅，中意海音呢一個片段嘅，對出面嘅景觀同埋噪音真係唔 care 嘅情況之下咧，你真係可以入手。同埋佢而家呢邊咧，假設你係30萬嘅首期，開發商仲送多15萬嘅優惠俾你，等於話你只需要15萬上車。全部家私家電，再加埋中央冷氣，你直情就係拎包入住噶啦，明年就可以收樓噶啦。咁到時呢一條 highway 咧就可以反方向直插馬鞍島，正方向咧就係翻到我哋中山市區裏面，再加埋海恩本身嘅配套咧就非常之豐富噶啦。咁一陣我哋轉戰翻正區睇下，呢一次有咩唔同先？好啦，咁行翻正區嚇，闊到正常嘅長規嘅1米1左右嘅，下面咧有個感應嘅小夜燈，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南向，框住我哋嘅一个露台嘅一个房间嚟嘅吓，咁里面大家已经见到啦，柜已经做好咗啦，啊呢个柜已经做好咗啦，我睇下先啊，
貴嘅話咧就還可以嘅，成個室內空間嗱，正常掛衫，兩個箱仔，下面三個置放啲雜物嘅地方都算還可以啦，合格啦呢啲啦，啊唔算話太渣嘅啲料。然之後右手邊呢、這個，誒尷尬，誒開到喎、啊，開到得。嗱呢邊又可以晾衫，上面有收納，最上面三格咧仲有啲收納嘅，放啲被啊啲都 OK 嘅。啊咁然之後咧就係佢有兩個床頭櫃，我冇見錯，哦一個床頭櫃喺呢度，一米五個床。啊咁其實咧呢間房間就已經可以入住噶啦，係啦，所以話買翻嚟就直情可以入住，唔使理咁多嘢。咁呢邊就係南向嘅房間嚇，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公共洗手間嘅洗手台同埋呢個圓空嘅呢一個櫃咧，其實都係好處嚟嘅。大家打掃衞生嗰陣時咧就唔使咁麻煩。廁所、馬桶、淋浴裝置、隔斷式嘅乾濕分離都還可以，呢個係常規嘅我哋嘅呢一個雲頂嘅膠標嚇。廁所呢邊咧仲有一個暖霸嘅，通風啊、加熱啊同埋抽濕呢啲都有嘅。右手邊咧呢間房間咧佢就係以騎樓部件嘅，呢度可以做翻個小朋友嘅房間，亦都可以做翻個書房、雜物間都冇問題嘅。咁等間喺南向嗰間房咧，其實上面咧仲有一部 1.5匹嘅冷氣嘅，兩間房都係有送嘅，所以冷氣你都唔使買。咁然之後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咁主人房入到嚟後方咧就係一個套廁嘅一個 design 啦。咁成個套廁咧係乾濕分離嘅，就唔係三段式噶啦。咁然之後咧，本身我哋雲頂咧就係中央冷氣嘅客廳同埋主人房咧係全贈送嘅。呢一次咧兩個床頭櫃，1.8米嘅床，再加埋一個衣櫃咧，呢、这個咧就係成個主人房嘅交流標準啦。大家所見到嘅都係所得到噶啦，所以話咧，如果想趁住新年啲波活動喺心中通道之前，想要入手雲頂嘅，同埋你唔 care 04號單位咧，佢嘅都有一個景觀嘅一個遮啦，同埋呢一個噪音之餘咧，咁其實我覺得大家入手嘅時機嘅 timing 咧已經出現咗噶啦，15萬首期，全部家私家電，呢啲可以話係史無前例嘅優惠嚟噶啦，可能呢啲嘢未必好高卡士，但係一定係實用嘅，所以話咧你只要買翻嚟，你直情就可以入住，你慳咗好多嘅時間成本，所以話咧亦都係個唔錯嘅 timing 嚟嘅，同埋最緊要係而家銀行利率先 3.35%，相當於大家係4-5年前做緊香港嘅直貸嗰陣時嘅一個貸款利率嚟噶啦，所以話咧機會難得。有需要的就掃回我上面的 QR Code， 雲頂現在只剩的102平方，我所介紹的這個三房單位來的了，可遇不可求、啊、先到先得。好啦，咁啊，今日期咧又帮大家回访咗我哋嘅呢一个海欣片区嘅最后一个地块云顶呢边吓，咁其实咧呢几条片咧，我哋之前拍摄嘅咧，其实都系环绕住我哋今年要通车嘅深中通道咧落桥点，或者系话喺桥球堡附近嘅啲楼盘嚟嘅。咁呢一次咧就系主要主张一个性价比嘅，因为海欣嘅片区实在太成熟啦。喺2023年度咧，我同大家亦都分享咗好多云顶嘅拍摄嘅呢一个回访啦，同埋新家推嘅。咁其实咧不难睇得出嚟咧，大家都会接受海欣片区呢边嘅呢个落楼下即时全部配套嘅咁样嘅一个 location 嚟嘅，咁加上如果你真系想退休，你又唔想住得太镇区，话想要偏市区啲嘅话咧，咁云顶好适合大家。同埋咧，云顶相对于年前嚟睇咧，我哋可以见到所有嘅外立面咧，其实已经铺好咗啦，成个感官咧同埋美观嚟讲咧，佢系偏简约啲嘅，因为都系白色同埋黑色灰色咁样嘅一个连接嘅咁样个色调咧，其实我自己系非常之中意嘅。再加埋咧，佢呢边有自己嘅一个会所啦、双泳池嘅设计啦，同埋加埋呢一次嘅减一半嘅首付啊，即系送翻俾你啦，再加埋呢一个全屋入住嘅呢一个家具家电啦，其实我觉得咧都算系唔错嘅一个上车方式嚟噶，再加埋银行利率咧又低咗，咁大家如果想做按揭嘅情况之下咧，咁呢一次咧亦都可以帮大家悭到不少嘅钱嚟嘅，所以咧呢啲片咧虽然讲楼盘佢04号呢个户型咧可能有少少嘅缺陷，但系咧。我覺得睇中四塊是很重要的，盤就越看越多越看越漂亮的，但是要適合自己的盤可能就是那一個 moment 或者說這一條四字可以吸引到大家的，所以我們盡可能地去幫這些樓盤的這些 優點、缺點和大家全部放送出來，讓大家去自己篩選的，所以呢在6月30號通車之前呢，這個盤也可以作為一個推介，但是不好的地方就在於它的收樓時間會比較偏長一點，如果大家可以接受到不 care 這個問題的話，那海欣也是一個不錯的上車的一個 location 來的。咁所以咧，呢条片如果有帮到大家嘅，咁大家记得点个 like 俾我，或者将个视频 share 出翻。我系 Bosco， 我哋下期再见啦，拜拜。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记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详细嘅楼盘资料，欢迎通过以下嘅方式联络我哋。